今日就有 interview，收到個 DM 話有興趣拍片，睇佢個 IG 都係 busking cover 嗰啲啦，咁就約上嚟見個面先。你係咪龔嘉欣？我自我介紹一下先，我叫 Karma 啦，平時都會拍下啲 cover，同埋去出街 busking 咁嘅。你唔係姓龔咩？我姓梁。咁你同龔嘉欣有咩關係啊？我同佢係異父異母嘅關係咯。真係㗎，係喎！你係咪話你識唱歌？我好想聽下龔嘉欣唱歌。雖然我唔係龔嘉欣，但係我都可以唱幾句俾你聽嘅。菠蘿地先啦。若是月亮還沒來，路燈也可照前台，照着白色的山茶花微微開。若是春風還沒來，晚風也可吹入懷，吹得那一地素